係時豐嘅大廈2樓嘅5040尺啦，大約嘅租盤，玻璃門啦，係呢個 floor plan 圖就係粉紅色嘅位置，咁啊有埋房間嗰啲啊台嗰啲留低㗎啦。咁而家咧就叫做個記錄啦，交個場啊咁樣做個備註咁樣。好，呢邊就係茶水間一間房，係咁啊一部分體冷氣。好，咁啊睇睇啲廳同啲台冷氣，一陣先數幾多部咧？1部、2部。好，睇咗廳嘅冷氣先，2部頂吊嘅。咁呢邊又有2部，即係個廳嗰度頂吊嘅就前後4部分體冷氣。咁呢度有間 server room 嘅，係啦。咁 server room 個租客咧就呢2嚿咧係除濕冷氣嘅，咁個租客唔用嘅。咁業主可以攞翻，咁如果唔攞嘅，租客幫忙擺喺度嘅都可以。不過就即係租客唔用咧，就唔會交翻俾業主話要正常使用噶啦。好，就慢慢數房間啦。呢度就係廁所嘅。咁啊，一間房。咁呢度有幾個座位咧，業主都知悉個租客會自己改間房，他日都整咗間房之後咧，都唔使還原嘅，照翻間房交俾業主。咁呢度算係房中房啦。咁天井位有啲滲漏咧，通知咗管理處整嘅，業主會負責翻噶啦，搞翻妥嘅。咁呢間就係會議室。係啦，咁會議室上嗰部 projector 嘅。咁呢度一個房間，另外一個房間。咁呢間房大啲㗎啦，老闆房，咁就係有獨立嘅洗手間嘅。好，房間就講完啦。咁啊，總共1間老闆房加3間房啦，係啦，再加會議室嘅。咁呢間房咧，佢就會將來變多一間房出嚟啦。咁樣 server room 講咗啦，咁隔離有個 store room 嘅啫，都係啦。咁啊，當擺下文件啦。呢個 store room 入邊都有分體冷氣機嘅頂吊，係啦，就係咁嘅啫。好，咁啊，差唔多啦個場，咁我就補拍多幾張相就得啦。